咁咧就示範整個頸巾套嘅。咁咧材料咧就有呢一啲 fleece 嘅，咁就嗰個 size 咧就大概做長度係23啦，23寸，呢個 size 係俾大人用嘅大概，咁就自己再就啦，不過都有彈性嘅。咁呢個闊度咧就係8寸。咁咧就準備2塊，即係我想做2層嘅，即係雙面兩用咯。咁咧跟住咧就靚嗰邊喺裡面，咁就對接起佢。靚嗰邊喺裡面，咁樣啦，對接咗，然之後咧就車條直線喺呢度咁樣車返條直線，咁灰色嗰條咧都係車返一條直線。咁咧，然之後咧就一條反返正先，咁一條咧就攝入去。嗱，咁2條擺好咗咯喎，咁咧兩邊靚嗰邊嚟㗎啦，兩邊都係靚嘅，咁咧就紮返骨，車返，兩邊都車返，咁就得㗎啦，一陣再睇啊。咁樣咧，依家呢個頸套咧就完成咗㗎啦，雙面嘅。